大家好，今集係灣407頻道，今集會介紹 Tomica 嘅23號。呢個係支叉佬藍色嘅，呢個係1:62嘅。前面嗰幾部好似都有寫1:幾，呢個1:60，呢部62，有乜分別啊？我好想知，都係差唔多啫，應該就。咁就呢個好似有得開門，因為呢個而家都冇寫咩左右，唔知乜嘢關閉，呢個冇寫，呢個直情乜都冇寫啦，咁就呢部我而家就拆下睇下佢係咪真係可以開門。都係有膠套啦，哇！個避震都幾勁下喎，佢個藍色都幾靚啊！佢個藍色係有少少反光嗰種，咁就可以開門嘅，呢部就真係兩隻門都開到嘅，好似飛咁樣。咁就睇下內部構造啦，咁因為睇唔到，所以就攞盞燈上嘅手掣燈嚟嘅都係入面啦，呢度呢邊先至係個司機位。而家閂開，咁就架支之後呢個就都有尾翼嘅。但係架尾好似冇之前嗰兩部唔靚，之前嗰兩部會高啲嘅，咁呢個支叉都靚啦，我覺得就佢開門最好嘅，佢避震都好啦嘛，佢避震都幾好，避震。呢架車應該都高啲嘅，比翻啱啱嗰架嘅 Supra 係高啲啲嘅。咁呢個泵把冇啊，應該冇泵把啊呢度。就係咁啦。咁今集就介紹咁多，咁大家中意我條片嘅話就記得訂閱我頻道同埋 like 咗呢條片去啦。咁今集就係咁多啦，拜。